女方激動講緋聞，先至係最重要咯。先至係最重要。咩事咁激動啊？我唔係好覺嘅，點解？唔通因為前晚得70%入座率？我聽到上帝同我講嘢，我上帝話你好啲做人啊，你俾心機唱歌啊，你唔好俾嗰啲雜誌亂咁寫你啊，你又喪志啊，我唔會㗎，話你聽，我行得直企得直，我忠忠直直，我唔要複直啊。應該係講緊同內地歌迷傳緋聞單嘢啦。我個形象 keep 咗咁多年，要俾啲咁嘢嚟陷害我啊？你話係咪先？咁少掌聲真係信啦！唉，我真係死啦我死啦！要喺台上搞爛嘅澄清，真係咁介意咩？即係我唔會再計較以前啲人講啲咩啊咩，即係冇嘢可以再可以即係阻擾到我咯。即係其實歌手最開心係咩啫？唔係開幾多場，唔係可以賺幾多錢啊！但係你喺台上你有幾投入，你有做得幾好，先至係最重要咯。明晒，期待你下個 show，唔好要我哋等咁耐啦。